喂喂啊！你聽係咪轉咗間啊？係啊。咩事講咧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咩事啊？喂，點啊？得咗，上車。喂，你即刻送佢入醫院，順便同佢報案添啊！佢係我朋友嚟嘅，阿英啊，我都唔知想揾你幾耐啦。一陣間我收工，我去醫院探你啦啊！去！喂，上車喂！嚟啦！咩事？佢俾人淋強水啊！